注釋咁就大家有個了解。咁今晚咧就好多謝大家喺度停留咗咁耐。我為咗再次咧就抱歉咧，就我哋冇俾一個充分嘅大家通知要你哋喺度聽，因為我哋有些少誤會咗咧，就由於呢啲書信嘅出現咧，呢個係一個比較好啲機會，能夠同大家有一個面對面嘅溝通對談，有一個交換意見咁如果造成大家不便嘅地方咧，就請大家包涵。阿 Ben 你講埋對面啦。嗱，我首先喺度咧我都好多謝有咗機會大家溝通啦。我希望咧大家都係學耶穌嘅道理，樣樣都可以耶穌冇得嘅，永遠都知道真相嘅。咁我哋為每一個人祈禱，彼此代禱，你為我哋，我哋為你哋祈禱，大家喺度祈禱，希望我哋能夠喺天國裏面大家相聚，就唔好有人咧，即係大家我哋揞住良心做嘢。如果我哋揞住良心做嘢嘅話咧，我哋會面對係天主，唔係對住我哋大家呢樣嘢，所以我哋會彼此代禱。就算我哋有錯唔緊要，我哋識得翻轉頭，最緊要就係呢樣嘢。我哋希望每一個人都可以翻轉頭，喺有生之年，呢個係我哋所希望嘅。張神父祈禱。多謝 Ben。咁我希望咧大家將來咧，如果有咩見到乜嘢咧，關懷呢個堂區咧，有咩嘢咧，多啲同神職人員寫字樓咧多啲溝通，唔使怕。如果佢哋一次唔答覆你咧，你又再追下去，咁我哋就容易解決改善同埋增進呢個堂區嘅部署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仁慈的天父，我們感謝你。今天晚上聚集我哋喺呢度，有呢個機會彼此嘅溝通，化解我哋之間嘅誤會，彼此嘅不了解。感謝你俾我哋呢一個機會，就我哋彼此嘅交談，亦都俾陳神父有一個更清楚呢一個話長去了解。其實事實所發生嘅事，同我哋呢一班人係冇關係㗎。主，祈求你繼續引導我哋，俾我哋恩寵，亦都祈求你幫助我哋嘅團體，可以響你嘅引導之下，活出我哋對你嘅信、對你嘅望、對你嘅愛。祈求你醫治我哋每一個人響過去所發生呢一啲事情所受的創傷，求你醫治我哋，俾我哋力量，可以再一次向你開放，再一次迎接你嚟到我哋心中，響我哋生活當中時時與你同行，與我哋所諗嘅，與我哋所想嘅，與我哋所做嘅，都可以以愛你為出發點，為你知道，當我哋一切以愛你為出發點嘅時候，我哋就唔會做錯事。雖然過去發生呢一啲事同我哋無關，但係我哋亦都學到一個教訓。作為一個基督徒嘅團體，時時應該以你為中心，而喺咁嘅分享、喺個討論當中，喺靈修上、喺信仰上，你提升咗我哋。祈求你繼續嘅帶領我哋，當我哋軟弱嘅時候，求你輔助我哋。以上所求是因主耶穌基督之名。阿們。我們的天父，願你的靈受軟弱，願你的國來臨，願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間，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賞給我們日用的食糧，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，如同我們寬恕別人一樣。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，但救我們免於兇惡。阿們。
還福瑪利亞，你滿被聖寵者，主與佳言，女中以為讚美，以胎子耶穌並為讚美。天主聖母瑪利亞，為我等罪人，今期天主後及我等死後。阿曼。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遠。阿曼。罪人之後，為我等祈。聖曹桂英，為我等祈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。阿曼。好多謝大家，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